我揸車嗰陣時候就停咗喺度，哇！好危險喎，好想嘔。但係點解會咁？我都未試過。我第一次。你有冇車睇醫生啊？冇啊！我話你有咗啊！咁又點解會想嘔㗎你啊？佢通常會叫你即係冇指雲咧，即係可能你向右轉咗自轉咗10幾個圈，你向左反方向轉翻1-2個圈咁樣㗎嘛。我嗰場戲係點止啊？我唔知。哇！好恐怖，我都唔記得咗啦。起碼900幾啊！左右轉900幾，仲要快嗰隻喎。佢問我得唔得？得唔得？咦，都得啊 ，OK 啊，咁得你都頂得住。之後就瀨嘢個嘴角開始流緊啲白泡啊，開始嘔緊，好似飲醉酒咁㗎，直頭係行唔到直線，係半個鐘頭到啦。好恐怖，轉900次喎，洗衣機識轉。即係佢都冇解釋翻俾你聽點解會咁。即係我900度係360， 360，之後再轉之後720、900咁樣。OK， 洗衣機咁咯，嗰係其中一幕㗎咋。一圈圈主持阮兆祥、朱晴、天恩，總有一圈圈中你。見到我哋今日嘅嘉賓咧，哇，好 sharp 啊件衫係嘛？如果大家想見到佢嘅廬山真面目嘅話咧，當然都可以咧上到我哋8819031.com或者係我哋嘅一圈圈 Facebook 都可以睇到直播嘅。今日我哋嘅嘉賓就係嚟自《超能使者》裏邊嘅男主角陳展鵬。大家好啊 ！Hello， 好啦，展鵬係啦，咁今次咧就再次成為呢個台慶劇裏邊嘅即係主理人啦，係咪？超能使者咁除咗你之外咧，當然亦都有好多朋友嘅，有你嘅好拍檔啦，有施榮啦、山聰、劉永璇、劉佩玥、沈震軒、黃君興、子善。伍樂爺、歐瑞偉、黃庭鋒等等，其實都差唔多鐵拳英雄啲原班人馬。呢幾年都係，係嘛？係啊，大家好有默契啊！由聖仔英雄開始一路，由文初開始演到而家，大家 keep 到係。之前淨係拳腳交鋒到依家超能力都出埋啦。係啊，冇錯。係咪每一次其實收到阿文偉雄先生阿 Jazz 嘅指令，我哋就嚟又要開工啦，大家又再一次聚首，係咪第一時間就係諗起？我又要操 fit 啲啦，冇錯，真係嘅，真係嘅，即係每一次拍 Jazz 嘅劇咧，佢都包羅萬有嘅，即係一定要之前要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嘅，咁但係呢兩套咧我都開心啲嘅，點解？即係冇可能佢覺得我哋之前已經去到好盡啦，去到好 fit 啦，打夠啦，係啦，即係覺得我哋已經極限㗎啦，不如唔好玩啦，唔好玩呢啲啦，玩第二啲啦，玩啲 CG 嘢，玩啲 CG 嘢啦，唉，展鵬再嚟都係冇乜進步空間㗎。跟住就試下搞下啲超能力啦，因為咧我都聽到啲武師啊，或者係即係我哋啲武指講咧，即係而家雲問我哋咁多男主角當中咧，展鵬如果喺動作上面咧，即係數一數二嘅，係啊，所以就好放心嘅，又咁打，又咁捱，又唔怕辛苦喎，呢啲係咪 old school 嚟㗎嘛？今次阿武指就係阿郭追啊嘛，係嘛？係啊，都係師傅咯，係嘛？咁啊，郭追今次攆得你勁唔勁啊？今次舒服啊！今次真係因為超能力，我就齋係時間停頓嘅啫。所以咩都唔使講，因為咩事就時間停頓。但係時間停頓，你唔喐㗎嘛？有陣時你都要幫手喐。我可以喐，人哋唔喐咯。係咯。但係今次變咗係喺拍攝嘅技巧嗰度學到好多嘢。係咯，其實我都想知應該點樣拍咧？嗰啲時間係點樣喐咧？咪就好似小朋友玩咁咯，慢鏡啊。係咯，你要慢動作。要快。有時我要快，但係 high speed。high speed 拍，咁跟住要跟住到時個慢鏡頭就見到佢。冇錯啦。係啊係啊係啊。我就要好快。係講嘢都要好快，係啦。咁其他人就停咗喺度。喂，但係嗰個講嘢好快嗰個到時係要做後製先做啊，定係都要對口型㗎，要快啲㗎。即係喂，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嚟啦，夠時間啦！咁就啲咯。快啲啊！出到嚟咧，佢啱啱好啦。哦，出到嚟就係啦，快啲啊！夠時間啊！咁樣。咁有趣喎呢個。咁你點樣去捉自己嗰個速度？應該係個 feel 嚟嘅。哦。即係要今次拍呢套劇，真係要有啲基礎，有啲 technique 先得。因為仲有部機咧，有時推緊車軌㗎嘛。哦。大家又要夾要對 flow，你知啊，陳。係。咁所以好玩就好玩呢度咯。係啊。所以每一次一套劇裏邊咧，我諗阿 Jazz 都其實都俾到唔同嘅功課。冇錯。俾啲演員。仲有一 part 困難啲，會唔會係我見到社交平台上面你 post 咗就係要吊威亞？吊威亞。係啊，咁就一定要係嗰個三角位就要綁住㗎啦嘛。嗰個三角位係固然之即係男人最痛啦。原來最痛係乜嘢咧？大家睇完就知啦，喺上面揈啊！
邊個上面揈點樣咧？吊咗我喺上面揈，吊住你喺上面揈。係冇錯，唔係要我揈，吊住喺上邊冇錯，梗係啦，難度高啊嘛係，即係蕩下嗰只，你意思係360啊，係360海龜咁，自真轉真係暈啊，唔係講笑。係我係嗰種暈係點咧？拍完之後我諗住冇嘢啦，因為原來落返嚟武師都話原來呢啲係好容易暈同嘔嘅。嗯咁我落翻嚟冇嘢啦，跟住大約半粒鐘度咧，我揸車嗰陣時暈啊，都話你遲鈍㗎啦，你 delay 講到幾大件事啊！但係呢個驚你明白喎，係啊真係啊！我揸車嗰陣時候就停咗喺度，哇！哇，好危險喎！好想嘔，嘔但係點解會咁我都未試過，我第一次。你有冇出去睇醫生啊？冇啊！我佢冇話你有咗啊？咁又唔點解會想嘔㗎你啊？佢通常會叫你即係冇指暈咧，即係可能你向右轉咗自轉咗10幾個圈，你向左反方向轉翻1-2個圈咁樣噶嘛。我嗰場戲係點止啊？我唔知哇！好恐怖，我都唔記得咗啦。起碼900幾啊，左右轉900幾，仲要快嗰只喎。佢問我得唔得？得唔得？咦，都得啊，OK 啊，咁得頂得住你都頂得住。之後就瀨嘢啊，個嘴角開始流緊啲白泡啊，開始嘔緊。好似飲醉酒咁㗎，直頭係行唔到直線，喺半個鐘頭到啦。好恐就嚟怖轉但佢有900次喎，係咯洗衣機識轉。即係佢都冇解釋翻俾你聽即係點解會900，咁。即係我900度900度係360 360係之後再轉之後係700 900咁樣。 OK，洗衣機咁咯，嗰係其中一幕㗎咋。係，咁所以其實都係暈住拍住暈嘅啫喎。你可以咁講啦，頂下相啦，哦係啊，咁樣呢啲係動作戲啦，係咪？係。咁啊，但係當然誒，除咗動作戲之外咧，但係今次有冇受傷先？我好好彩嘅，即係我都好幸運嘅。我哋雖然即係呢幾年成日都拍啲動作片啊，或者即係啲新手嘢啦，但係大家都好安全，係啊，即係好多謝即係台前幕後咯。係，但係你本身自己對超能力呢一件事係有冇啲咩憧憬啊？細個自己幻想自己會唔會即係有呢啲嘅能力咁梗係樣？有啦，成日諗嘅細個。細個係咩咧？邊種咧？都係時間停頓同埋翻轉頭咯。哦，回到重新嚟多次咁樣嗰啲。我想知道今次嘅超能力係你揀嘅定係阿文偉雄編俾你嘅咧？係啊 Jazz 一手包辦嘅。哦，即係佢無論個角色啊，嗰個立體感啊，所有超能力啊，分配晒㗎啦。係定好咗啦。哦，OK。照單全收今次咧《超能使者》裏邊咧，陳展鵬飾演嘅角色咧叫做鐘孝年，係或者叫阿鏈啦，係咪？鏈哥哥啦，鏈哥哥啦。嗯咁咧又做下按摩師咁啦，咁啊又遲啲啊，應該未開始係嘛？未開始做臨時演員啊嘛，而家。都做緊㗎啦，做緊啦，已經係嘛做緊㗎啦？OK，咁啊，首先按摩師呢件事情咧，就即係咪要特別咧，都要揾定啲師傅，究竟教你研究下啲手法啊，嗰啲咁嘅嘢啊，係。都要㗎係嘛？都要嘅，但係就唔係太多呢個篇幅咯。哦但係即係自己，即係我諗大家都成日去按摩㗎啦，都知道啲穴位喺邊度㗎啦。係。係啊，因為尤其是我屋企都成日幫我老婆按摩㗎嘛。哦。大家互按㗎嘛，有時。互頂唔按順係啊。哦。一直以嚟嗰個訓練有數啦，係終於可以大派用場啊！唔係都好難先等到一啲比較即係專業人士啲啊，又草根啲嘅角色咯。係。所以真係幾開心。我覺得 Jazz 今次好似都特別係，即係將你哋嗰啲擺位係咁樣擺法，因為冇錯冇錯。超能使者啦嘛，你已經有超能力啦。如果你仲你哋嗰啲好勁啊，又貴族啊係啊，咁樣咁就感覺上面好似同觀眾嘅距離感又太遠。太過 Iron Man 啊！ Iron Man 太過 Iron，如果你又有錢你玩晒啦又有超能力，係咯，你玩晒啦你贏啦！今次原來做老林，做老林都有做到超能力。超能力喎，你真係估佢唔到啊！真係。時間停止。咁今次即係當你使用呢個超能力嘅時候，咁時間停止咗啦。因為我見到就係有啲可能你話啲演員就即刻唔喐啦，咁但係佢有啲凳啊或者有隻蚊停頓嗰啲係咪全部都係 CG 嚟㗎啦？有啲係吊喺度嘅。我即係已經吊定喺度。所以係有啲個威亞吊喺度，所以走嘅時候亦都好考技巧。你又唔可以啲震到佢，啲風吹到佢。大佬啊，你又要走得快，跟住你係啊，跟住啲行無影無蹤咁樣咯。係嘛？咁但係你經過時間一定要有少少風㗎啦嘛，咁你一定會喐到㗎嘛。所以個感覺咪好似好快，但係其實啲嘢要好爽、好乾淨咯。尤其是譬如開門閂門咧，你唔可以太大力咯。到門如果譬如我一開門，我入咗去啦，到門仲見到慢慢咁咪唔係時間停頓，係要度好個位喎。你嗰度擺粒釘喺度先，我又唔可以係啦，又唔可以扮停咗道門喺度喎。好多嘢要夾㗎，好
玩嘅其實。你咪更生話嗰道門其實咧就控制唔到，因為嗰道門叫做隨意門，係啊，好隨意啊佢本身。呢啲真係要好 detail，即係每一個畫面都捉到，原來後邊有啲位穿咗嘅，係啊，都知道冇錯，因為佢 high speed 啊嘛。係咯，所以其實拍呢套戲咧，真係好似回到未來，自己細個咧，成日好似慢動作啊，又整呢樣嘢整嗰樣嘢，幻想好多嘢個空間。就爭咁架車我哋僆仔咪睇無敵鐵金剛，有少少係。咪又全部都係啲慢動作，慢動作好似。係真係好玩。係咁，今次如果係咁嘅話，如果就算有 NG，係咪大多數都唔關演員事，係可能係嗰啲真係你快得滯嗰啲物件喐咗嘅關係咧？大家都關事今次。大家都關事，因為佢對 flow 個車軌又要啱咧，係嘛？有陣時震咗又唔得 ，high speed 好麻煩嘅，即係睇到你推車軌震一震咁，哇好震喎，地震咩？又唔得又嚟過。但係有 high speed 就可以做到嗰種超能力細緻嘅感覺出嚟啦。就係咁多個嗰啲超能力場景，你見唔見到有一個係搞咗最耐嘅或者最難搞嘅嗰跳樓咯，跳樓樓嘅嗰場因為實景做咯，係啊，去咗個啲好似四合院咁樣，中間有個路有個天井位嗰啲啦。OK，咁啲天井位哇有臭喎嗰度，當時真係好大鑊。咩地方嚟嗰度？喺土瓜灣㗎，啲舊樓嗰啲嚟㗎。OK，咁樣又要吊威亞，又要成8、9層樓吊威亞，跟住又要掛嗰啲嘢，又要瞓落地下，跟住佢又要吹走嗰啲，一吹好大塵。嗰次搞咗幾日嗰場戲。幾日添？幾日啊！哇！跳一次樓搞幾日啊？搞幾日啦，因為嗰度係有1、2場戲嘅，即係連住咁去嘅大戲嚟嘅。跟住個人個小朋友出咗街啦，好似唔知第一集。係啊，第一集。佢要吊住喺度又唔喐得喎。小朋友。跟住又錄報警喎。哦，係啊，即係好多嘢要搞，因為你一拍 CG 嘅嘢咧，你要好多 storyboard 咁，即係你唔係淨係好似拍戲咁順順去係咯，你要知道畫晒啲 shot 畫晒 shot 啊，所有嘢要夾咯。即係你一路追逐嗰個男人，佢咪想跨過去跳去個窗嗰度亦都係嗰場。佢嗰個男人係就咁自己定喺度啊，吊住。係啊，吊喺度㗎。哇！喺個位。佢好勁喎，佢仲跑緊喎個姿勢係。即係佢吊咗威亞出去，跟住用支竹咁，喂得唔得？得，跟住咁樣定咗喺度。係啊，真係咁拍㗎。你哋睇係得咁爽，嗰陣時係㗎，好快過咗嘅啫喎。你嗰1、2秒個鏡頭，你知唔知佢哋搞幾耐啊？真係。呢個真係犀利。所以個盒叉燒飯唔係咁容易攞到嘅，真係。真係唔係咁笑。真係專業啊！呢啲。咁你超能使者咧，當然咧就除咗話有啲咩動作場面係非常之令到大家引頸以待想睇之外咧，咁啊今次咧感情線方面咧，你有2條啦，係啦。你已經人夫嚟㗎咯喎，喺劇中都係。人夫係。通常都係咁㗎嘛，一開始係人夫之後就有啲轉變嘅。一開波就同阿劉佩玥係啦，就做恩愛小夫妻嘅，一開始嘅時間。想生小朋友。係啦，咁你其後就當然有唐詩詠嘅出現啦，係咪？今次同阿 Moon 嘅配合或者開始做呢個夫妻呢條線嘅時間嘅個感受係點樣？好開心啊，因為阿 Moon 真係我都睇住佢入行嘅，係即係好多時佢啱啱開始嘅時候都同佢一齊合作啦，到而家即係可以做我老婆咯喎。係啊，你話大得幾快啊！啲女人真係陰公嘅啫，入行幾年啫嘛，做你老婆已經做老婆啦。你再過多2年，做阿嫲㗎啦佢。官嫲嫲。不過阿 Moon 真係幾搞笑嘅，好開心㗎。開心啊！同埋都睇住佢一路進步啦。今次呢套劇其實佢都幫咗我好多。係啊，都開心，因為其實我自己喺邊方面幫到你先？各方面啦，喺間房入邊又幫好多啦。係，因為喺間房裏邊，我大部分啲戲都係一啲即係同佢喺張床度房嗰度搞傾偈嘅，因為一定要互動 give and take 先搞得掂嘅。係，咁有新鮮感啦，最緊要。因為我自己其實都係都講啦，睇住佢成長啦。但係觀眾睇咗成長㗎嘛，咁要靠佢撞一撞啲火花，係咪先？係。咁睇落去先過癮啲。咁所以其實即係所謂嗰啲叫床上戲啦，即係床上面做嗰啲戲咧，就要對多啲啦，撞多啲啦，撞多啲啦。因為有時可能對白未必需要咁多嘅時間，可能啲動作啊，動作係緊要。你知啊 Jazz 啲戲佢都係好即係點啊？要好多體能去做嘅。因為喜劇你明白？喜劇你好少即係好簡單咁講完就算嘅，加埋好多動作。我都試過嗰陣時同邊個咧？
就總之床戲嚟嘅，係咪同個女演員嚟嘅？都係啊，都係江美儀啦，其實都係。做咩事咧？即係同阿江美儀喺度淨係做一場文戲，都搞到喺個天井度跑圈嘅都。係啊，即係有時要做啲戲劇效果時候，冇錯，不如你跑嚟，唔好咁悶啦，係啊，追下啦，追住嚟講啦，追住嚟講啦，咁樣即係令你覺得，哇，搞到要跑唔係嘛？講嗰5-6句對白都要跑嘅。文戲都係要扯嘅，原來。不過有呢啲要求就令到成場戲又生動啲嘅。係冇錯。咁所以其實今次即係除咗同阿 Moon 啦，咁自己都有好多唔同變化嘅。而家就好似喜劇咁啦，去到中段咧，其實又係360度變晒成個人。係啊，即係個人啊，即係個性格都會有啲改變啊。所有嘢，會踢晒之前嗰啲嘢嘅。哦，因為呢個劇本身，阿 Jazz 佢都話你真係對你一個好大考驗，因為拍咗咁多功夫片啦，其實大家都會覺得睇到我四平八穩嘅嘢都有啲厭啦。咁今次就俾呢個角色我睇下，你有冇機會可以真係演好呢個角色啦。哇！所以後邊10零集都幾吃力嘅。吃力。我未試過演一套戲，演一個角色，我係入廠之後，我係想翻屋企嘅。嚇！我拍完佢嗰2-3。哇！臭到咁緊要個廠。係啊，又臭啦，又冤啦，直頭係。咁關你肚乾哇！直頭係想作嘔，你明唔明嘛？哇！我都未試過，即係好似讀書有時會逃學啦，係好悶啊，可唔可以出去玩啊？拍戲我真係未試過，我拍完第2場，喂對稿啦，我唔想對，直頭有啲暈暈地，直頭想走啊，唔想喺個廠入邊。係太沉重。佢呢個鋪得太緊要啦，真係令到你好想知道究竟有咩令到，因為陳展鵬係一個非常熱愛演戲嘅男演員。當然佢入咗廠之後話：我可唔可以離開？我想唔想拍？因為以前我同佢一齊拍嗰時，我成日即係太辛苦嗰時候咧，我成日衰啊煎餅喎。我話你冧啦好冇？你冧咗我又唔使翻嘅係咪先？你冧先啦！咁辛苦係咪？不如你冧1日啦，死唔肯冧咗佢。嗰種熱愛程度你知道啦，所以陳師兄。係啦，今次想冧我睇嚟。係喺情緒上面令到。情緒上邊。即係好沉重嘅一啲嘢嚟嘅，應該係嘛？其實係0到100咯，好闊咯，拉到最闊，推到最盡，出到最盡，盡到係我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咁點算啊？你話第1日已經都唔係第1日，拍到係拍我屋企嘅戲，即係意思話拍即係嗰1日咯嚇。開始轉戲路嘅時候啦。係啦，咁之後就咪離開個廠咯。跟住我話唞一唞先，頂唔順，真係頂唔順，好辛苦。跟住佢咪等我一陣，跟住大概半粒鐘我等咗。你睇佢覺得半粒鐘已經好長時間嘅咧。唔係因為我哋不停運作㗎嘛，你全部人坐喺度半粒鐘喎，你又冇安排其他啲美食俾啲同事，好悶㗎，你明唔明？你安排啦，咪就係安排唔到咯，我都未搞掂我自己，所以咪搞到好唔好意思咧，明唔明白？即係起碼都食個 high tea 咁，今日。咁你就出咗去廠出邊，自己冷靜，直頭坐咗喺度唔知做乜嘢，坐喺度直頭好似呆咗啊，發緊白日夢咁樣。開始喂都唔得喎，都要入去對，好辛苦先入去對劇本㗎。先對翻。Jazz 冇出嚟揾你咩？都冇啊，都冇。佢都知你辛苦。佢都知好金，因為有啲 shot 咧係0到100啊，即係譬如冇嘢，突然間 boom 要崩潰喎。咁你知呢啲位好難演㗎嘛？你要成個人個狀態啦，你要鋪一鋪，要鋪一鋪啊嘛。咁但係當幾個剔之後咧，係哇搞到個人直頭係窒息咁滯。咁但係 so far 都 OK 嘅，但係未係最滿意咯。咁但係對於嚟講都對自己嚟講都係一個好大突破。哇！嗰度咁樣嘅話，今年視帝咁點算啊？唔係講嗰啲，係對自己啫，對自己0去100，我突然之間真係。我自己覺得係一個突破。唔係冇咁快。唉，今日唔知聽日事，唔知。講到咁大突破咁啊！但係你自己都拍到真係要接近崩潰啦。崩潰。觀眾係咪會好催淚㗎？佢哋會唔會係？我諗嗰種唔係催淚，我諗係一種好突然嘅嘢。即係我希望俾到觀眾一啲唔同陳展鵬可以演到嘅嘢咯。嗱，因為你頭先睇到頭嗰幾集都係一啲咁喜劇咁。係啊。究竟後邊係乜嘢咧？究竟點解會發生到咁樣咧？究竟發生咩事咧？哇！呢個位。所以你每一集你話 miss 咗唔睇嘅話，你點追得翻？唔係而家開始集睇就得㗎啦。係。今晚第7集啦，去到第7集啦。
但係我收到收視報告話你哋又升咗收視喎。其實升咗幾多？唔知喎好似又升咗，唔知有2點咁喎，差唔多。又打風啊，因為係嘛？唔關事，唔關事。打風，唔關事。整體呢一陣子上個禮拜收視都升。咪而家有啲網個評分都一路升緊，係啊，都開心嘅。係咁啊，大家即係每一晚記得啊嚇，星期1至5晚啊9點半鐘，係啊，咁可以睇到呢一套嘅超能使者啦，係咪？咁頭先都冇提過呢一個阿蕭穎、阿喬若男喎，喬若男 QE 點啊？今次 QE 你問 QE， 我睇 QE， 即係我哋都合作咗好多套，同埋都識咗好多年。佢呢套啊，哇！我見佢每日都帶住幾卡輪啲眼淚翻嚟。佢真係拍到佢都虛脫啦，已經，因為太多感情戲，生離死別嘅嘢好多。尤其是佢嗰個角色，因為佢負責佢有嗰個醫療嗰個超能力啊嘛。佢最悲慘嘅場面都係喺佢眼中裏邊。但係佢醫人不能自醫㗎喎，係嘛？佢有少少嘅，係嘛？同埋呢套劇個 ending 咧，可以講少少。頭先嗰啲你講啲人講多笑 ending，唔係因為 QE 嘅 ending 咧係好好睇。好睇啫，我自己認為係唔會爛尾嘅，係啦，唔會虎頭蛇尾，好難。唔會嘅。喂，阿 Jazz 嘅出品係必屬佳品。哇！呢個 ending 我哋睇完之後，我哋都哇真係度到喎，好嘢。其實我哋做演員都好興奮嘅，你知道睇。係真係。因為有時拍緊嘅時候未必已經有咗最尾25集劇本㗎嘛，呢個25集㗎嘛，25集啊，係嘛？咁所以大家咧仲有一段日子要追嘅，而家先追得過第7集㗎嘛，係啦。一圈圈同你圈中生活娛樂大小事，即刻 like、share、comment， 再喺 YouTube 撳着個鐘仔訂閱啦！想隨時隨地聽返精彩節目內容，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溫啦！